佢武功嘅名堂就為之九天十地菩薩搖頭怕怕，霹靂金剛雷電掌。蘇陽啊，快啲嚟啦！喂，你縮咗去邊啊？做太監就梗係要閹㗎啦，閹就梗係要綁住㗎嘛。邊個做太監啊？係男人咯。喂，唔厭嘅咩？飛上飛落咁好玩啊！仲細咩家陣？小喇叭就你阿媽嚟，切到邊大邊細咁點出大場面？手起刀落，唔好啊！呢一個就係青木堂嘅令牌。呢度天地會定乜字堆啊？天地會。阿弟，小人少少睇錯，鰲伯嘅家產應該係380萬兩至真。啊！過分！你咩名？幾多歲？喺邊度做嘢？老婆講，起晒身做咩？你哋跌翻低，咪硬係望咩嘢啫？講啦！壯士要命啊！吹，吹。咁好咯，你唔扮龜，照俾我打。好啦，我扮龜。會唔要落打？笑啊！笑！我打。哦，原來你收埋兩隻狐狸精喺度，我叫幕後殺咗你哋。傻仔嚟嘅，怕咩啫？我會好好咁對你噶嘛。嗯，係至好啊你啊！我有分數啦。